咁啊，呢條片咧就想同大家玩一玩一個好簡單嘅 receipt scanner 嘅一個 workflow 啦。咁啊，點樣用 AI 去幫你去入 receipt 咧？咁啊，直接俾一個例子大家去感受下啦。咁比如我依家咧就有一個的士單啦，係啦，咁我就可以就咁好似平時用 Messengers 咁樣去 send 出去啦。咁右邊咧佢就會有個 trigger 啦，就會首先幫我去用翻 OCR 去喺個圖片入面攞翻啲字出嚟先，然後咧再揾LLM 啦，去幫我去 extract 翻一啲重要 entity，例如金額啊、個餡啊、merchants 啊等等嘅資料，然後最後就幫我 update 翻去嗰個 database 度啦。我哋嘅 Google Sheet 已經 upload 咗啱啱嗰個的士單啦，咁咧佢完成咗之後，亦都會喺 Telegram 度拼翻我，話呢張單已經成功入咗噶啦。如果你第一次嚟呢個頻道，阿 Jack 係一位現職金融機構嘅 AI 工程師。喺呢度，我會分享一啲有關用 AI 提高生產力嘅實戰方法，令唔熟悉科技嘅普通人都可以變成輕鬆駕馭 AI 嘅 Power User。如果你都想學下點用 AI 解放你嘅時間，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好啦，咁我哋點樣由零開始 build 呢個 receipt scanner 嘅 chatbot 咧？嗱，咁如果你係N by N 嘅新手，你完全係唔理解即係點樣去上手 N by N 咧？咁其實咧，你可以睇翻我另一條片咧，我會教大家點樣去由零上手 N by N。咁但係就算你唔睇呢條片，其實你識少少 tech，你都想開始玩咧，其實你可以跟住我呢個 flow 照去嘅。係啦，咁咧就我哋首先咧，今次咧我哋示範就要用 Telegram 去做一個 entry point 啦。係啦，咁就我哋首先會扯一個 trigger 咧，就係叫 Telegram trigger 嘅。咁咧呢邊咧會需要大家 config 一個 Telegram chatbot 啦。首先我哋去翻 Telegram 咧，就要揾一個 chatbot 咧，叫做 The Bot Father，就係 Telegram 自己本身嘅一個 chatbot 啦。咁你可以揾完佢之後咧，然後咧你就車 new bot 咁樣去 create 一個新嘅 bot。咁佢就會叫你咧，即係打一個名嘅。例如我呢度打一個名叫 Jack Sample Bot。咁咧，佢就會叫你幫你 rename 咗，而開咗一個新嘅 bot 噶啦。咁非常之方便快捷，就開到一個。咁最緊要咧係一個叫API key 啦。咁呢個 API key 嚟 copy 完之後咧，你翻 Telegram 呢個 trigger 咧，當你未有一個新嘅時候，你就可以新增一個新嘅 Telegram 嘅API 啦。由你 paste 翻咧你個 SS token 喺度咧，又撳 connect 咧，佢就咧會幫你睇下拼到呢個 bot 啦。咁正常就應該 connect successfully 係啦。咁你自己喺翻呢個 Telegram嗰邊咧，你就可以入翻去呢個 bot 度，係啦，咁去同佢 interact。咁不如我依家就係一個 Jack invoice scanner 咁樣啦，呢個就我自己 bot 咁樣啦，嚇，咁就可以好快咁做到個 config，係啦。Step 0咁就可以 set up 咗個 Telegram chatbot 先啦。好啦，咁 Step 1要做啲乜嘢咧？Step 1咧，我哋會首先做一個叫 OCR 嘅動作。咁我哋因為要將我哋 upload 嘅單去變做字先，係啦。咁呢樣嘢我哋會用到一個即係 OCR 嘅模型，就係叫 Mistral 嘅 OCR 啦。咁其實市面上好多其他模型你可以揀嘅，咁Mistral 呢個就比較方便同埋準程度高啦，係啦。咁嗱，大家就需要咧去到 Mistral OCR 個網咧，咁咧去撳翻 Try AI Studio，咁你開翻個戶口先，開完之後咧，你應該會見到一個叫 Mistral AI Studio 嘅物體。咁我想大家咧就喺呢個 API key 度咧，好似啱啱咁樣咧，咁你去 generate 一條新 key 啫，係啦。咁你 generate 完之後咧，咁佢就會有一條即係免費嘅。每個月好似免費 credit 咁樣俾你去用呢個 OCR 模型啦，即係我哋有咗個 Mistral OCR 嘅 API key 啦。個 next step 可以點做咧？咁大家其實咧，如果唔知咩叫 API，即係唔知咩叫 API 讀咧，其實你可以想像下咧，就係我哋有時用啲 service 啦，例如我哋想用 OCR scanning 去做一啲喺圖片入面攞字嘅動作，或者其他 service，例如可能 speech to text， 其實我哋可以用其他人提供緊嘅服務去即係去做呢件事啦，唔需要自己去寫 code 或者自己去 host 一個 service 去做呢件事啦。係咁，我哋用緊 Mistral 呢個 API 啦，咁佢就本身 provide 咗呢樣嘢。咁我哋點樣去用呢件事咧？我哋可以撳翻去 document， 然後你揾翻咧 OCR 咧，其實就可以揾到咧佢哋個 document 係點樣寫。咁你見到哇好多嘢喎，點樣用㗎？係啊，咁呢度咧我就方便起見啦。咁呢度直接飛俾大家睇啦，係啦。其實我哋要用嘅係呢個 Base64 Curve 呢個 API 啦。咁佢最主要嘅其實有幾個部分嘅。第一，我哋就係要有個 API 嘅即係 URL 啦，教你點樣做 authentication。咁呢個就係我哋啱啱要 copy 出嚟嘅 API key 啦。係。咁最後咧，我哋會有個 request body 咧，去入翻一啲 detail 去俾佢知道，然後佢哋咧就俾翻一個OCR 之後嘅結果俾我哋啦。好啦，咁我哋有呢個底之後咧，我哋可以望下點樣做啦。咁好似啱啱咧。我起咗一個 Telegram 嘅 bot 啦，喺度撳execution step 嚇，咁咧佢就會咧 listen 緊你而家嗰個 Telegram 個 bot 咧有冇嘢 send 入去嘅。
咁好似我依家啦，我就 check 翻啱啱嗰張單入嚟啦，係啦。咁你見到咧，佢就會有個反應嘅。見到佢入咗個 data，咁呢個 data 咧，其實就係我哋啱啱嗰張單嚟嘅，係啦。咁我哋有咗呢個咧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加個 if， 加個 if 俾佢咧，其實就係想睇下，每次入嚟咧 make sure 咧，佢依個入嚟嘅 file 咧都係一張相嚟先嘅。如果唔係，我唔想佢係字，即係可能純粹 type 啲字啊，或者 type 其他嘢咧，都會 trigger 到呢個 workflow。咁我呢度就會 check，首先呢個 binary data，呢個 format 咧 exist， 然後咧佢個 file type 咧亦都可以係 image 嘅，係啦。咁如果你唔係好知道發生咩事喎，咁你跟住我做住先，係啦。咁你撳翻去if 之後咧，你就加翻一個 expression， 係啦，然後咧去跟我打翻呢個嘢就係咁樣開散引號，然後撳翻 binary data， 咁咧就應該會見到啱啱我哋講緊嘅件事啦，係啦。咁下面一樣嘅啫，係啦，撳翻 data 嘅 file type， 然後話呢樣嘢係 equal to image， 咁我哋就可以 check 到佢首先係咪一個 image 先。撳 execution step， 係啦，佢就會將判斷到依家有個圖片啦，係啦。咁我哋咧就要將啱啱個圖片資料咧 pass 過去個 API 俾 Mistral 之後啦。咁我哋會用一個嘢叫 extract from file， 係。咁大家可以撳加啦，又撳翻 base 64，你都會見到 extract from file 呢個 note 嘅，係啦。咁呢樣嘢就會將我哋啱啱呢個圖片咧轉咗一個 base 64嘅 format， 係啦。咁咩叫 base 64咧 ？base 64其實就係即係我直接 execute 俾大家望一望啦。嗱，咁左邊呢個係圖片啦，咁右邊咧你見到哇 base 64就係一堆 encode 咗嘅資料啦。其實就係嗰張圖片本身變咗 encode 咗，叫做 base 64 format 咁樣嘅啫。咁呢個 format 嘅好處就係變咗做字之後，我哋可以經 API 好容易就即係share 翻出去啦，係啦。咁係啦，咁其實做法就係你揀完呢個 note 咧，你就撳翻 move file to base 64 string， 然後咧撳翻，如果呢個 file 個名叫 data， 咁呢度入翻 data， 然後個 output 就咁叫翻 base 64 image 就 OK 噶啦。我哋個 OCR 嗰個 setup 點咧，我哋會用一個 note 咧叫做 HTTP request， 咁大家夾翻 HTTP request 就係呢個 note 啦。翻嚟咧呢個 HTTP request 嘅note 咧，我哋就會做翻啱啱嗰個 API 嘅動作，去 pass 翻我哋 information 俾 Mistral 啦。咁咧我哋點樣 set up 呢樣嘢咧？咁首先咧，你見到咧 method 咧，我哋咧撳翻咧，你見到好多咧，我哋揀翻 post method， 係啦。然後咧 URL 咧就係啱啱我哋咧喺嗰個 OCR 嘅 dot 入面咧，sorry 應該係呢個係啦。我喺 OCR dot 入面咧，呢個 URL 填翻落去，係啦。跟住咧，我哋咧點樣去加翻個 API key 咧？我哋首先咧喺 authentication 度撳翻 predefine credential type， 然後咧喺 credential type 入面咧，我哋揾翻一個叫 bear token， 因為咧我哋睇翻 API 咧，其實呢度係用緊 bear 啦，我哋揀翻 bear 啦 token，bear 啦 authorization 係啦。咁咧佢會問你 bear 啦個 authorize 係乜嘢嘅？咁我哋咧第一次未有之前咧，你就新增一個 new credential， 而係將翻嚟咧啱啱喺 Mistral 嘅 API key 貼翻落嚟 save 落去。係啦，咁跟住咩 QE parameter 同 header 就唔使理佢住，呢個 send body 咧就踢翻着佢。呢度就搞翻 JSON content type 係啦，由我哋話 using JSON。咁呢度就做緊啲咩咧？我哋就要將我哋啱啱呢張相咧，去經翻 API 去寫翻俾佢即係 Mistral 嘅 OCR 入面做翻啲嘢啦。係啦，咁我哋點樣去咧？撳翻去右下角呢粒掣啦，然後咧佢就會有一個叫 expression 係啦。我哋呢抽嘢其實就係咧個 API doc 上面咧。本身呢個request body， 我哋可以直接 copy and paste 過嚟啦，係啦。咁下面有個即係問你 include base 64 image， 其實冇乜所謂嘅，你唔包佢都 work 嘅，係啦。咁咧最緊要咧，反而係咧呢個 API doc 咧，佢最後呢一句咧 base 64 image， 佢就 expect 你係自己 replace 翻去一個 base 64嘅 encode string 落去啦，係。咁咧呢度我哋就可以咧將翻我哋咧啱啱咧攞呢個鏟走先啦，我哋咧就喺後面呢句咧。data image base 64後面啦，將翻我哋啱啱攞翻嚟嘅 base 64 image 扯翻落去，咁佢就 work 噶啦。然後我哋就可以撳 execution step， 咁你見到咧，有啲嘢翻咗嚟，咁右邊呢個 markdown 就係我哋 scan 咗翻嚟嘅嘢啦。好啦，咁有咗呢個OCR 嘅 result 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咧就會咧用一個 LLM 去幫我哋去 extract 翻
嗰張單嘅merchant 啊、category 啊、daytime 啊，或者一啲 amount 嘅嘅資料出嚟啦，係啦，然後幫我哋入翻去 database 嘅。咁我哋首先我哋會用一個 node 咧叫做 basic LLM chain，咁我用翻呢個扯翻落嚟啦。咁咧呢個 LLM chain 咧打翻開咧，大家可以喺上面咧教翻咧 define below 嘅 source prompt 啦。咁咧我哋會着埋一個叫做 specific output format 要着咗，咁去令到佢 output 嘅時候咧係跟住我哋想要嘅嘢啦。咁我哋咧有咗之後咧，我哋睇一睇個 prompt 點樣寫啦，係啦。咁咧個 prompt 其實都好簡單嘅啫。我依家咧就同佢講，你而家係task with 一個 receipt 嘅 details 啦，from 一個 OCR scan 嘅 response 啦。咁我就要佢 output as 一個 JSON format。好啦，咁咩叫為之 JSON format 咧？JSON format 其實就係一個咧有結構性嘅object 啦，就好似我哋啱啱咧做緊呢個 OCR 嘅 API 咁樣咧，你見到佢就會有個結構性就係model 咧，而家我哋用緊 Mistral OCR latest 啦，或者 document 我哋有一個咩 type 啊，或者資料係點樣，咁係一個 structure 嘅 format 咧，去容易啲俾我哋去 extract 我哋想要嘅嘢嘅。我哋而家個 prompt 就要你幫我整一個 JSON format output 出嚟啦，係啦。咁咧我哋會有啲咩 content 需要咧？我哋有 merchant 啦，例如你張單係關於邊個 merchant 嘅名啦。如果冇嘅就咁話 N or A 就得㗎啦，即係 not available 啦，係啦。咁咧亦都可以叫佢咧，就算冇都可以試下估嘅。例如見到的士單嘅話，咁你知道一定係的士啦，係。咁 expense category 啦，係啦。例如佢係食嘢即係食物啦，係啲 transportation 啦，定話乜嘢咧 ？description 啦，係啦。咁我就幫我 extract 翻啲單嘅 item 出嚟啦 ，receipt amount 啊，係啦。total amount 啊，跟住同埋一啲 receipt date 等等嘅資料，佢都幫我攞出嚟。然後我最下面就會話翻，以下就係一啲 OCR 嘅 markdown，然後我就將翻右邊嘅 markdown咧扯翻落嚟，咁其實就得㗎啦。咁你見到下面咧，如果係扯翻嚟個 system prompt 就會係咁嘅樣嘅，係啦。咁啊有晒所有嘢，咁會俾佢做翻 extraction 啦。未完嘅，我哋啱啱咪整咗一個 specific output formatter 嘅，係喺呢邊咧就會多一個叫 structure output parser 嘅，係啦。咁呢樣嘢咧，我哋會揀翻咧，撳翻入去啦，我哋會揀翻 define using JSON schema， 係啦。咁咧打翻開啦。佢就咧要有一個咁樣嘅 format 啦，咁咧就會係同佢講呢個係一個有個 title 啦，有個 object 啦，咁個 properties 咧下面大家就可以跟翻啦。啱啱講嘅 receipt number 咧，咁我哋就要同佢講，呢個係一定係一個咩 type 嘅嘢。咁如果你唔知咩叫 type，唔係好熟 programming 咧，你當 string 咧就係即係代表係文字咁解啦，係啦。咁 merchant 咧都係一定係要係 string 啦，係啊 expand description 都係文字啦，都係 string 啦。係啦，咁咧 expense category 咧，佢可以係即係唔同嘅 type，我哋可以俾一啲選擇佢嘅。咁我哋就會用到一樣嘢叫 enum，enum 我哋就可以 define 翻用一個框框咁樣畫翻俾佢知。你而家你個 category 可以係 food、transportation、personal、utilities，即係唔同嘅選項可以俾咗個 LLM 去即係參考下利用，而唔係自己 free flow 去揀啦個 category。receipt amount 即係錢啦，錢就應該係要。一啲有少數點，我哋就會用 double 去做啦。或者如果你冇少數點嘅，你可以用 integer 啦。咁咧receipt date 嘅 type 就係叫 daytime 咁樣啦。咁呢啲詳細date 即係 type 嘅名啊呢啲咧我另外再做一條片同大家分析翻究竟呢啲basic 嘅即係 knowledge 啦。如果大家唔知係咩嚟嘅話，係啦。咁咧我哋有咗之後咧，咁大家記得 take 翻啦 auto fix format。咁如果佢嘅 output format 唔係我哋想要嘅嘢咧，會叫個 LLM 再做多一次嘅，係啦。咁最後呢度咧就補翻一個 model 啦。咁呢度我哋就用緊 Open Router 嘅 model。咁又係啦，如果你唔知咩嚟嘅，咁睇翻我條 intro to N/N 嘅片，去教翻大家點樣去做呢件事basic 嘅 config 咁樣啦。好啦，我哋就可以撳 execution step。好啦，咁你見到咧個 LLM 咧就成功 output 咗啦。佢就幫我認到依家係冇 receipt number 啦，個 merchant 係 taxi 啦，跟住個 description 係呢啲啦，個 category 係呢個啦。咁咧，最後點樣去 update 翻個 database 咧？咁我哋咧呢度用 Google Sheet 咧做一個例子啦。咁大家可以咧就係揾翻 Google Sheet， 咁咧去加翻咧一個 pen row in sheet， 咁就去加翻一個新嘅 data 落去啦。咁呢個 configuration 咧，我會有另一條片咧去教大家點樣做翻個 Google Sheet configuration 嘅，因為都比較複雜，咁係一條片講唔晒咁多嘢啦。咁我當大家 set up 咗之後咧，咁好簡單嘅啫，其實純粹係揀翻sheet with document 啦，呢度 append row 啦，我哋要做嘅嘢係啦。咁揀翻你喺 Google Drive 上面咧，你嗰份即係 Google Sheet 啦，然後咧揀翻去邊個 page 咁樣啦。咁我而家係 master 咁樣係啦。咁咧
再加翻咧，佢就已經會幫你撈翻 preview，然後大家就逐樣 drag and drop 翻上一個 output 咧。例如 receipt number 你就 drag and drop 翻落嚟啦 ，merchant 你又 drag and drop 翻落去 merchant 嗰格啦。其實咁樣 map 翻落去就得㗎啦。咁你撳 map 完之後，你就 execute step，佢就話成功咗啦。咁你睇翻左邊咧，佢就已經幫你入咗落去啦。我哋亦都加翻個 Telegram 咧嘅send text to message， 我哋撳翻 message 啦，然後咧揀翻 send message， 然後咧就可以講翻咧，我哋咧一開頭咧，你見到佢呢度有個 chat ID 嘅，你就可以撳翻咧呢個 Telegram trigger。嗱呢個就係我自己嘅 Telegram 啦，個幕啦。咁你就可以揀翻咧呢個 chat ID 扯翻落去。咁呢個就係你嗰個ID 去認翻邊個 user 啦。扯完落去之後咧，你就可以咧send 翻個 text。咁呢個咧個 text 個內容咧，又係大家自己去即係中意點 customize 都得啦。其實都係跟翻個 format，然後 drag and drop 咁樣扯落去係啦。咁去 map 翻大家想要個 format 嘅啫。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個道理係啦。咁咪少少注意係個 daytime 呢個位啦。咁你見到我呢度做咗少少手腳嘅嚇。咁譬如啦，本身呢度咧，我當下面我呢格啦，就講多少少啦。你本身扯個 date 落嚟咧，其實咧佢都係冇問題嘅，即係你可以照咁用啦。咁但係如果你想佢 format 得好少少咧，其實咧你就可以撳翻一個叫 to daytime format 係啦，然後咧撳翻 format， 然後咧佢就可以變做咧一個俾你自己 customize 個 format 嘅樣啦。咁譬如我而家就咁，其實我可以中間變斜，咁你見到下面個樣就會唔同咗嘅。或者我淨係想要 month 同 day 咁都得嘅，佢都會變咗咁樣嘅，係啦。咁啊睇大家自己想點 format 啦。咁你有咗呢個咧，我哋就可以按翻 execution step， 咁樣咧就會 send 咗 message。咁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最後咧 activate 咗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即係自己有佢 run 噶啦，佢就會 keep 住幫你自動 update 翻你嗰個 database， 咁可以做到 scan 單嘅動作啦。有問題嘅大家可以問翻我係 Jack， 拜拜。今日條片係咁多啦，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